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返嚟 MY 移居日誌。我想講，我終於膽粗粗開咗自己嘅 YouTube page 啦。咁咧呢一個咧係我一路咧都想做嘅嘢嚟嘅。咁我要多謝老公啦，因為其實佢一路咧係鼓勵我啦，大力咧係去支持啦 ，push 我咧係去 action 嘅。咁所以就當真係有呢個成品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夢幻咯呢件事。咁上面呢度咧就係我哋之前去馬爾代夫嘅時候honeymoon 嘅時候嘅相嚟嘅。咁咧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咁希望你哋有機會都要去下啦咁樣。咁咧下邊呢兩個影片啦，就係我最近出咗嘅 video 嚟嘅。咁第一次嘅時候咧原來有成1000幾人睇啦，咁啊真係好受寵若驚啦。咁啊再去第二段片咧，哇，都可以相差幾遠嘅喎，原來。咁啊呢轉咧得40幾次啫。不過係咁嘅啦，我哋嘅人生，咁咪睇下邊啲啱大家睇咯。咁啊又有啲即係中意嘅咪 share 多啲咯。咁唔中意嘅都唔緊要嘅，總有人中意嘅係咪？好，哇呢個好搞笑嘅，呢個咧 shorts 咧就係我哋最近咧就買咗榴蓮。其實咧我哋好中意食榴蓮，所以咧呢個係上個星期嘅榴蓮開箱片啦。跟住我哋尋晚咧都又買咗個榴蓮食，好正噶咁樣。好，咁我哋嚟啦，入正題啦。咁咧就今日想同大家講啲咩咧？就係呢個啦。咁咧就係我哋呢幾年申請馬來西亞第二家園計劃入邊嘅過程啦，一啲嘅歷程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咁當我哋一講移居啦，去馬來西亞嘅時候咧，好多人嘅反應咧都係話：哇，你哋好勇喎，好大膽喎，你哋攞詞啊！你哋係咪一時衝動㗎咁樣？咁我哋都好想喺呢度咧係分享，就係其實咧呢個計劃咧係一路計劃咗好幾年嘅。咁個過程咧其實絕對唔係一帆風順啦，其實都經歷咗好多個波折啦。亦都係我諗我會用峰迴路轉嚟形容嘅。咁所以嚟緊咧，我就會去分享下我哋咧申請嘅進程啦，同埋中間夾雜住一啲政策嘅變化。咁如果有咩錯漏嘅話咧，就歡迎大家咧留言話我知啦。咁咧就好多人咧係喺2020年嘅時候咧就即係有啲嘅叫做移民潮啊，即係都有一啲移居嘅打算啦，移民嘅打算。咁多數咧嗰陣時啲人咧就係留意英國啦、加拿大啦咁樣。咁其實馬來西亞嘅計劃咧就比較少啲人去關注嘅。咁我哋喺2020年嘅時候，即係開始留意到啦。咁我哋都覺得哇好正喎咁樣。點解咧？原來月入1萬蚊嘅馬幣就可以申請啦，有資格申請啦應該話。咁啊，你只要咧係存30萬嘅馬幣嘅存款咧，咁你亦可以申請噶咯喎咁樣。咁所以就當時我哋知道嘅時候就非常之開心啦，好興奮啦咁樣。咁啊真係去開始係去落實去計劃呢一個嘅移居啦咁樣。咁但係咧，就當我哋開始留意冇耐，搜集緊資料嘅時間咧，咁呢個計劃咧突然暫停咗啦。咁當時因為好幾個原因嘅，咁疫情嘅關係啦，咁呢個計劃咧，我相信好多人即係都越嚟越多人申請啦。咁所以佢就要重新評估呢啲外籍人士對於佢哋馬來西亞本地嘅資源有啲咩影響啦。佢哋想係吸引嗰啲人咧，係真係一啲高嘅正值人士，就唔係一啲咧係去馬來西亞度叫做低消費嘅一群啦，或者係用佢哋資源嘅一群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佢哋亦都想去審查一啲嘅可能政策上面嘅漏洞，令到有啲人咧係可能係洗黑錢啦，或者係非法就業嘅情況咧係會得到改善嘅。咁我哋絕對理解啦。咁但係就即係當時係都有啲shock 啦，因為都覺得呢個計劃都唔錯喎咁樣，咁就突然之間煞停咗啦。咁就去到2020年嘅時候咧，就佢就再重啟啦呢個計劃。咁我哋其實原本好開心，但係一睇到入邊嘅條款咧，我哋就晴天霹靂啦。咁點解咧？因為
佢入邊嘅尤其是財務方面嘅條款咧，係大幅提高啊！咁佢除咗係需要居住喺馬來西亞啦，即係之前嘅舊計劃係唔使嘅，咁佢係嗰個收入門檻咧係大幅提高嘅。咁其實都呢度你見到寫住4萬嘅馬幣咧，其實即係為翻咧，我哋大概啦將佢乘翻2，其實你係需要8萬蚊港紙嘅收入咁樣。咁所以就呢一個係一個都好大嘅困難啦咁樣。咁另外就係佢需要流動資金咧係要150萬嘅馬幣，再加埋咧你要有100萬嘅馬幣存款咧係要喺嗰邊做定期嘅咁樣。咁所以就即係當時嗰刻咧係有啲心灰意冷嘅，因為都諗住等咗2年啦，咁應該都可以真係實實在在去 apply 啦咁樣。咁但係就礙於呢一啲嘅即係計劃嘅改動啦，咁再加埋就係我哋當時因為年齡未達到35歲，咁所以就即係呢一個嘅計劃咧就唯有暫時擱置啦。咁咧去到2023年啦，咁突然之間又收到一啲消息喎，咦，佢哋嘅政策有調整咯，佢可以咧重新去審視過呢個計劃嘅 details 啦，或者係會唔會微調一下入邊嘅一啲條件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當時嘅心情咧就好似左邊呢幅相咁樣啦，係突然之間又滿有希望咁樣。咁就當時個計劃出咗啦，佢嗰個定期存款嘅要求降低咗啦，就由100萬嘅馬幣咁降至去到50萬嘅馬幣啦。咁佢亦都唔需要再要求你月收入嘅證明啦。咁不過咧都有少少岔子嘅，就係佢可能需時比較耐嘅，因為佢呢個管理權咧需要由呢個嘅旅遊部同埋移民局咧，佢哋要移交，咁所以可能咧就即係嗰個中間嘅時間需要用耐咗啦嚇，因為以前係旅遊部去負責嘅嚇，據我哋所知。咁我哋呢段時間其實都冇停落嚟嘅，因為我哋都即係都心意已決啦，只不過係睇下佢計劃幾時係可以即係我哋可以盡量去 fulfill 得到相關嘅要求啊咁樣。咁所以喺呢段時間咧，我哋其實都自己實地啦係去考察嘅。咁喺2023年嘅時候啦，7月份我哋咧就去咗一次馬來西亞。咁我哋其實當嗰轉咧係一種考察又好啦，亦都係一種旅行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嗰次選擇嘅路線咧，就會係由呢個嘅吉隆坡去，即係我哋會飛去吉隆坡，跟住咧就我哋自駕遊，就去由吉隆坡啦玩到去怡保，再由怡保咧去玩到去檳城嘅。咁嗰次嘅體驗咧，都頻撲嘅，我會認為。咁但係就我哋會睇得到當地唔同地方嘅嗰個style 啦，或者嗰個感覺咧，都會有幫助到我哋咧，係去選擇究竟最終會喺邊度定居咁樣。咁我哋其實自己咧係最中意檳城嘅，因為感覺上邊咧係有小香港嘅感覺啊。咁佢係又會有繁華嘅一面，但係亦都有一啲水清沙幼嘅一面啦，即係有種好寧靜嘅感覺。咁就生活節奏咧就冇香港咁快嘅。咁所以就我哋最終係即係選定咗係想留喺檳城嘅。咁咧就上年啦，2024年嘅7月啦，咁我哋就去計劃咧就去檳城度睇樓啦。咁所以咧就我哋都聯絡咗一啲嘅經紀啦，咁就去真係實地去當地咧係去了解下房產嘅情況啦，同埋我哋都 target 咗可能有一啲嘅樓盤啦。咁係我哋覺得都想睇下附近嘅環境啦，同埋即係實地去睇一睇唔同嘅戶型又好啦，或者係佢哋附近嘅環境咁樣咯。咁同埋都了解埋小朋友即係嗰個讀書嘅情況，即係有邊啲嘅國際學校會比較適合啦咁樣。咁咧就一路事態發展咧，就去到2024年嘅8月啦，咁就好開心啦，因為咧佢呢一個嘅馬來西亞第二家園嘅計劃咧係正式又再即係去公布過一個最 update 嘅 version 啦。咁就有4個嘅組別可以接受申請嘅。咁嗰啲 details 嗰啲咧，我就唔喺呢段片講啦，因為我相信大家都會有好多途徑揾得到係邊個4個組別啦咁樣。咁就我哋
8月知道就即係重新公布咗4個組別計劃啦。咁我哋2024年咧就都正式係遞紙係入表申請咁樣噶啦。咁中間呢2個月做緊咩咧？其實就係攞緊一啲唔同嘅證件啦，或者係可能做一啲雙認證、3認證啊，或者係總之要交資料都要交埋一啲嘅證明嘅。咁我哋呢2個月就係做緊呢啲嘢啦。咁然後咧我哋入紙申請嘅時候咧，當時嘅即係風聲啊，或者當時嘅嗰個一啲官方嘅處理咧，就話佢哋都可能研發緊一個系統啦，咁就希望可以咧係即係好快可以審批得到嘅咁樣。咁我哋以為可能係會唔會2個星期內可以完成得到咧咁樣。咁但係最終咧係一路都等啦，未有消息啦。咁去到2024年嘅時候12月啦，咁就通知我哋咧要再另外去補交一啲嘅文件。咁跟住最終咧係去到2025年嘅2月底，即係今年啦。咁就我哋終於收到批核嘅結果啦，就係我哋嘅 MM2H 計劃係 approved 咁樣啦。咁所以就呢個過程咧，我相信係都即係我用峰迴路轉去表達，我覺得係好中肯噶啦已經。咁過程入邊都有啲煎熬嘅，同埋係都有好多嘅擔心啦，同埋好多嘅未知之數啊，所以個心都係囉囉攣嘅。直至去到我哋2025年4月啦，剛剛係喺吉隆坡完成咗最後嘅貼簽手續之後咧，咁我哋都真係即係放下咗心頭大石，同埋都覺得呢件事係應該係可以鐵定咗啦咁樣咯。咁所以就我哋成個嘅計劃入邊咧，其實係都歷時5年啦。咁其實中間咧都係艱辛嘅，不過我又覺得即係而家回想起嚟，都可能一切都係緣分嘅安排啦。咁所以就去到今日都我覺得係值得嘅。咁我哋都好希望啦，將我哋呢個經驗同大家分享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一個計劃嘅朋友啦，咁我哋可以都交流啦。咁同埋就係我都希望好想帶個 message 俾大家，就係即係好多嘢我哋其實係唔試唔知會有咩結果嘅。咁就算即係我哋真係去試咗啦，咁最終假設失敗咗，或者係唔係我哋如我哋所料嘅咁樣，咁我都覺得係一個經驗，同埋即係我哋係冇嘢係失去咯。咁所以我覺得係一事無妨嘅。咁嚟緊我哋就會真係準備落手啦，係去即係處理之後移居要一系列嘅嘢啦。咁我哋其實就遞咗辭職信啦。咁嚟緊就會去要去物色嗰邊嘅樓啦。亦都要去處理一下即係呢個今次係大型嘅搬屋啦，因為係即係要將嗰啲嘅我哋嘅家當啦，就要搬過去馬來西亞。咁我哋嚟緊都希望可以分享多啲呢啲嘅資訊俾大家聽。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即係我呢段片啦，咁都希望你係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就係咁，多謝，拜拜。